今日會同大家整一個朱古力味嘅菠蘿脆皮麻薯波波。首先要整嘅呢就係個菠蘿脆皮啦。將啲牛油放喺室溫嗰度軟化，記得係軟化而唔係溶成液體啊。軟化嘅牛油，首先我會將佢打一陣，等佢變得軟滑，之後再加糖。加咗糖之後呢，我哋要做兩件事。第一就係將啲糖打到完全溶晒。你可以打一陣之後呢，再去 check 下嗰個碗底仲有冇糖喺度。如果有呢，就要繼續打，直至啲糖同埋牛油完全溶埋一齊，同埋變得軟滑。再加埋低筋麵粉同可可粉，粉類記得要過篩先加落去啊。首先我會用刮刀將啲粉同埋牛油混合埋一齊，直到見唔到牛油為止。之後我就會落手搓成一個均勻嘅麵團。如果你攤開個麵團之後見到仲有粉嘅話呢，就要再繼續搓啦。見到冇晒粉粒，咁就可以將佢搓成一個波。下一個步驟就係要將佢碌平，因為個麵團咧好容易黐住個砧板嘅，所以咧我就用一個保鮮紙包住佢嚟碌。碌完一個方向咧，將個麵團90度轉，咁樣整出嚟嘅麵團咧就會更加平均啦。要碌到幾薄咧？大約係半 cm 就可以噶啦。因為雪完之後咧，我哋會再將佢整薄啲嘅。之後用個保鮮紙包住，冷藏最少15分鐘。整完個脆皮咧，就可以開始整麻薯波波啦。第一樣要做嘅咧，就係喺焗盤上面攞個水杯點啲額外份量嘅麵粉，然之後印翻一個圓形。記得俾翻啲距離每一個圓形，因為麻薯波波咧入咗焗爐之後咧會變大噶。之後就整麵團啦，牛奶再加高筋麵粉同埋可可粉，記得都係要過篩噶。可可粉咧好容易有呢啲一粒粒嘅情況，可以用支細匙羹或者打蛋器將佢壓開。之後用打蛋器將牛奶同埋粉類混合。之後細火加熱牛油。牛油用晒就可以加翻我哋頭先嘅牛奶混合物，一度加熱一度將佢撈埋，因為入邊有麵粉，所以佢個底呢係會越嚟越結嘅，所以一定要不停咁樣攪住佢。見到佢滾啦有泡泡就即刻熄火，再加木薯粉落去。呢個係整麻薯波波最重要嘅步驟，木薯粉呢要趁熱加入去呢先至會有煙韌嘅效果噶，所以呢個位呢一定要快手，趁佢仲係熱嘅時候呢就將佢混合好。混合好啦，冇粉粒啦，就可以將佢放入一個大碗度。一定要將佢放翻落去大碗度，唔可以冷。點解呢？就因為要令麵團降溫。因為下一步就係將蛋汁加入去。如果麵團太熱嘅話呢，就會淥熟啲蛋噶啦。OK， 咁將佢攪幾嘢，凍翻少少之後呢，就慢慢加啲蛋汁落去啦。記得隻蛋呢係一定要打發好啦，同埋呢，我哋係逐少加落去嘅。每次將啲蛋汁混合好嘅時候咧，就要睇下嗰個質地嘅狀態，直到見到呢個倒三角形嘅狀態，就算有剩蛋液咧，都唔需要再加落去啦。之後咧就將佢放入擠袋度，跟住頭先我哋印好嘅圓形，擠翻一個個麻薯波波出嚟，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，盡量垂直佢嘅咁樣擠就得噶啦。其實個頂有少少肉酸咧都唔緊要噶。最緊要咧就係佢外面係一個圓形，因為之後咧我哋會再放翻個菠蘿脆皮喺上面噶。喺雪櫃攞翻個麵團出嚟，我哋係需要一塊咧好薄嘅菠蘿皮，所以首先咧我哋再將佢碌薄少少先，然後用翻個水杯印一個圓形出嚟，之後咧就放喺牛油紙中間，再用麵棍將佢碌到更加薄。至於碌到幾薄呢？冇得形容啦，咁薄啦，自己睇啦。點解要咁薄呢？就係因為佢太厚呢，會壓扁個麻薯波波噶。用牛油紙呢，就可以輕易將呢塊咁薄嘅菠蘿皮呢攞出嚟啦。用個匙羹底點少少水喺啲麻薯波波上面，之後就可以放塊脆皮上去啦。記得輕輕力放上去就得噶啦，唔好壓扁個麻薯波波喎。之後呢，就可以即刻攞去焗啦。搞掂上碟，睇下佢爆得幾靚。聽下聲先，犧牲一個咪俾大家睇下佢呢個少少拉絲嘅狀態。
新鮮出爐嘅麻薯波波咧係最好食、最煙韌嘅。如果隔咗嘢嘅話，係會變得硬咗少少嘅。放入焗爐翻熱一陣，就會變翻煙韌噶啦。完美，非常好食，多謝大家。等我掃翻張台先。如果想知我下次幾時出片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